大家就會好關注你嘅感情生活。哇！當年年紀輕輕同咗王菲天后拍拖，即係佢哋嗰時係咩心態㗎咧？個地位並不在我中唔中意嘅關係入邊嘅喎，即係天后咁，但係呢兩個字喺我心目中係冇存在過。只不過係因為咁樣個輿論壓力更加大。但係終於都唔能夠開花結果啦嚇。過程嚟嘅，好多嘢都係即係唔好介意我爆少少料，即係因為有一排我哋咪成日喺你屋企嘅，成日聽到你喺度講國語咧，同阿飛嗰陣時你同阿飛一齊咁樣，有爸爸嗰啲咧。開頭我覺得你哋係可以會有結果嘅喎。係咯。係咯，真係好無奈可人生。係咯。因為咁樣個輿論壓力更加大。但係終於都唔能夠開花結果啦嚇。過程嚟嘅，好多嘢都係。最痛苦嘅一件事，你講唔到俾我聽喎。概括過，即係嗰件事係咯，係都係情㗎啦。不過就即係只不過係成件事，唔係一件事，係成個過程咁解。我處理，總之我處理總括嚟講係啊。咁你話就算再之前，你話我同阿飛咁，係咯，好多嘢係。不過過咗去就過咗去啦，係啦。人哋而家又喺屋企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只可以講我自己嘅嘢。但係如果我講我自己嘅嘢係會影響到人哋屋企嘅，我唔係唔想講俾你聽，係我唔想影響任何人。因為咁樣對人。